Josh 啊，今日會講下分析下黑客點樣入侵嘅，即係大家跟我做一次黑客啦。有咩可以方法預防佢咧？咁先講下我自己啊，即係我是誰先啦。小弟叫 Josh 啦，我現職咧就喺 Black Panda 做業務發展總監嘅。呢個係 daytime job 啦。我亦都喺香港金融科技協會裏面一個叫雲端及網絡安全委員會裏面嘅聯合主席嘅。亦都喺會裏面啦，主力去推廣網絡安全啦。好早已經讀電腦㗎啦。小弟當年讀大學一畢業已經係喺英屬哥倫比亞大學嘅電腦工程碩士畢業啦。一畢咗業嘅時候，我入咗溫哥華嗰陣時喺溫哥華嘅 Fortinet 嘅 R&D 嗰度。我係負責去做Fortinet 嘅5000 series， 即係嗰啲叫企業級防火牆嘅 R&D 嘅人嚟嘅。之後都被翻咗嚟香港啦。因為屋企人嘅緣故啦，叫我翻啦。喺香港第一份工就係 Astri 嘅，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即係香港政府成立嘅科技研究中心啦，喺科學園啦。繼續喺度從事科研工作嘅。慢慢開始就離開咗啦，就做啲比較見客戶多嘅工作。講到呢度啦，就係小弟嘅一啲嘅分享嘅。好啦，先講下先，其實有啲乜嘢普羅大眾對黑客有啲咩迷思咧？即係咁。第一樣嘢啦，就好多人都覺得黑客應該係攻擊啲大機構嘅，係咪先？都係啲有錢機構。我哋啲學校應該冇興趣㗎啦，係咪先？偷試卷咩？黑客都唔會考試㗎，係咪先？呢個第一個迷思嚟嘅，成日覺得啲黑客係會淨係攻擊啲機構嘅。第二樣嘢啦，啲人會覺得喂，黑客一定係喺電腦方面嘅技能好勁下㗎啦，係咪先？咁又好勁嘅，一陣間會分享下嘅。但係亦都有好多漏羅嘅，好正常嘅呢個世界，即係喺個社會裏面，你一間公司做嘢，你發覺有啲人真係好叻，但係有啲人真係飯食嘅啫。黑客其實都係一樣嘅，10個黑客唔係10個都叻嘅。另外有一個好重要嘅迷思啊，大家覺得我部電腦裝咗防毒軟件㗎嘛，係咪先？有個名叫防毒軟件，應該防到毒㗎啦，係咪先？點解仲會有啲咩勒索軟件攻擊㗎？唔係有防毒軟件嘅咩？個軟件做乜㗎？我哋又討論下呢個問題嘅。但係呢個三大迷思，而家可以先講個原因先啦。第一樣嘢就係黑客其實唔會淨係攻擊一啲大嘅機構嘅，因為我會分享下，你會發覺好細機構都照攻擊㗎。其實黑客真係賊嚟嘅啫，你可以咁諗，取易不取難。佢唔會特別去揾一啲去自己考自己嘅，只要你嗰個方便容易搞嘅，佢會先搞你先嘅。技能方面有叻有渣啦，但係因為今時今日已經好多工具出現咗㗎啦，有啲黑客可能唔係真係好叻嘅，對電腦唔係好認識，佢都可以做黑客嘅。防毒軟件要記住一樣嘢，係個名嚟嘅啫，唔好太迷思以為防毒軟件係真係防到毒嘅，一陣會再探討嘅。分析個案先啦。上年啦，我哋做嘅個案大部分，你見到藍色嗰部分咧，就係一啲公司，唔好理係學校又好，公司又好啦，私營企業或者公營企業啦嘅電腦唔多過250部嘅。你見到原來好細嘅，即係唔好話好細啦，間公司唔多過250台電腦都會受網絡攻擊嘅喎。亦都有啲係甚至係1000以上啦。但係你發覺原來喂，細嘅公司唔係話特別攻擊少啲，大嘅公司攻擊多啲嘅喎。你反而發覺原來細係攻擊多啲嘅喎。唔好意思啊，撳錯掣。另一樣嘢啦，有唔同嘅網絡攻擊啦。你見到最大部分咧，68.3% 咧都係勒索軟件攻擊嘅。其他嗰啲可能俾人搞個 email server 啊，即係我哋叫做 BEC 啊 ，business email compromise 啦，即係佢唔係真係入咗你啲電腦嘅，佢即係入咗你個 email server 度，然後就控制晒啲 email， 可以冒你個校長發 email 俾人啦，亦都可以睇晒全學校啲 email 嘅睇下啲受害者啦，因為 Black Panda 本身呢間公司係專做事故應變嘅，即係揾得我，即係 daytime job 我翻工啊，揾得我嘅，基本上都係啲受害者嚟㗎，即係中咗啲勒索軟件，然後喺度求救緊嘅。80%我哋發覺我哋做root cause咧，發現80%嘅大部分嘅客人咧，都用咗一啲唔係好強嘅密碼嘅。有好多人其實唔知嘅。可能大家喺坊間成日都見到個密碼叫咩 password 就 P@SSW0RD 啦，係咪先？以為哇呢個密碼有大細階，係咪先？又有 special character 先好安全㗎啦。咁甚至可能後面再安全啲啊，加個1、2、3幾個感嘆號啦，係咪先？好安全係嘛？佢冇諗過其實依類型嘅密碼喺我哋做 cyber security 嚟講係弱密碼嚟嘅。有一個 list 叫 rocku.txt 可以上網抄嘅，佢係攞晒有成5萬幾個密碼，基本上事實好多時有80%你會開到嘅。咁所以好多普通人覺得好強嘅密碼其實係好弱嘅密碼嚟嘅。100個受訪即係受害者啦，我哋接觸過咧都一定有 backup 嘅。
即係話喂，佢中咗勒索軟件，俾人加密啲數據，冇晒啲數據，佢應該有 backup 嘅啫，係咪先？唔係㗎，其實100%嘅客都有 backup， 不過只不過啲 backup 都俾人喐埋點解嘅啫嚇。你唔好以為你有 backup 做安全，個黑客入得嚟一定會搞埋你個 backup 嘅。咁啊，睇埋佢嘅 security protection 啦，即係喂，佢哋係咪因為冇裝 firewall 冇裝防毒軟件，所以俾人搞啊？係咪先？我哋學校冇咁 hea 嘅呢啲嘢，我哋有做晒 firewall 嘅。咁嗱，睇下啦，其實過半數嘅客人咧係有裝防毒軟件，甚至係 EDR 啊，嚇裝埋 EDR， 亦都有一個企業級嘅 firewall 喺度㗎啦，即係唔錯嘅 firewall 喺度嘅，但係都照俾人搞到喎。咁啊，常見嘅手法啦，即係其實黑客點入嚟嘅咧咁啊，第一個我哋見最常用嘅手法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揾一啲已知嘅漏洞嚇。咁啊，唔好以為你買咗個 firewall 喺度就好安全嘅，你個 firewall 可能有一個漏洞喺度，你係唔知嘅嚇。咁你冇更新，咁個廠商其實會有得俾你更新嘅，只不過你冇 patch 到嘅啫嚇。咁但係問題你以為喂好煩啦，唔想 patch 啊，因為大家嗱唔好講 firewall 咁辛苦啦，講下個 Windows 係咪先？你有冇發覺你用電腦用 Windows 用多一半，突然之間要你 update 㗎？大家係咪覺得好煩啊？係咪先？我明明喺度做一啲可能你哋教師係出緊試卷，出到一半無啦啦又話要 update， 好煩，唔想 update 咁。正常嘅，每個人都唔想搞嘅。但係要記住，其實好多時 Windows 嘅 update 咧，有1/3咧，其實與 cyber security 有關嘅，係啲漏洞佢想你 patch 翻。你冇 update 嘅話咧，其實黑客就可以利用嗰啲漏洞嚟搞你㗎啦。咁啊，另一個就頭先阿 Albert Sir 都講咗啦，即係喂。用一啲我哋叫釣魚軟件啦，即係 send 個 email 俾你，個樣好 legitimate 嘅，睇落去完全好正常嘅，係咪先？你睇唔出原來一啲 phishing email，unless 你真係click 落去睇嗰條逐個 email 個字去對咧，好多時你會 miss 咗嘅。咁啊，你以為一個真正嘅 email 俾你，你咪 click 條 link 咯。click 咗條 link 嘅時候，就可能去咗一啲 malicious 嘅 website 度咧，就對你去攻擊你部電腦㗎啦。咁啊，第三個就係暴力破解啦，即係你個 password 嚇，好多人都會用一啲弱嘅 password 嘅，佢試落去試下就會中到㗎咯。咁好啦，咁啊，我哋嘗試跟大家，即係大家跟我試一次啦，做一個黑客啦。其實點去做一個 hacking 嘅咧？真係嗱，咁啊有一個工具嘅。黑客會用，我哋做 cyber security 都會用嘅，即係我哋做搜證都會用嘅，咁啊好方便嘅，大家可以去攞個 account 嘅，係可以玩下嘅，唔使錢嘅。咁當然你訪問得多要俾錢啦，係咪先？咁個工具叫 Shodan 嚟嘅，可以懟落去嘅。咁你可以 search 一啲嘢，即係 Google 未必咁易揾到，佢好容易揾到嘅。咁我嘗試揾下喺香港，淨係香港啫，唔係全世界，淨係香港有幾多部電腦係可以俾我搞嘅。嚇，就喺個網絡上面，我就係想睇下有幾多部電腦放咗上網，可以俾我入去搞嘅。咁我打咗 Country Hong Kong Port 3389啦，3389如果大家知嘅就係 RDP 啦，即係 Remote Desktop 啦。如果大家有用過，你知係啦。咁然後一 search，我發覺有一個數字出咗嚟，幾多啊？11萬啊！114000部電腦有得搞喂。唔緊要啦，一個搞唔到搞第二個咯，實有就搞得到㗎，係咪先？咁我求其揾一個啦，114000咁多部電腦，揾一個電腦嚟玩下先啦，好嘛？click 入去，佢有埋 IP address， 因為唔想俾大家睇到，所以我 mask 咗 IP address 嘅啫嚇。見唔見到個畫面啊？喂，呢個畫面應該唔識電腦人似曾相識嘅喎，即係話有部電腦嗰個 login 放咗出街喎 ，remote desktop， 咁咪打下試下咯，試下頭先個 password 啦 ，p@ssw0rd 嗰啲啊，係咪試啊？有得可以試㗎，係咪先？咁啊，而家爭條門匙嘅啫，諗方法入去咯，對門已經有喺度揾到㗎啦，係咪先？咁啊，係好多工具嘅，其中一個我哋做調查嘅時候咧，基本上黑客咧十居其九都係用呢個工具嘅，呢個叫 Mimikatz， 呢嚿嘢係專搞去攞 credentials 嘅，即係好似嗰啲咁嘅情景，你見到有對門啦，未有鎖匙，咁點開咧？嗱，唔熟電腦嘅唔緊要，你攞呢個工具，即係等於啲開鎖佬嘅百合匙啊！嚇，有冇試過屋企唔見咗門匙，又唔翻屋企揾個開鎖佬入去啊？嗰度攞條百合匙同你逐個試，類似咁嘅嘢啦。嗰啲工具已經 ready 㗎啦，嚇，咁佢會用啲工具去搞你啦，先試一啲會唔會用啲弱嘅密碼啦，嚇，咁亦都可能會為睇下你有冇啲漏洞。如果你有時有啲地方咧，你個 Windows 冇 patch 到有漏洞的話咧，我可以唔需要知你密碼直接入到去嘅，嗰啲叫漏洞啊嚇。咁佢會用各種方法，咁唔緊要㗎。頭先講咗11萬台電腦喺度，一定揾到一個俾你入去嘅，係咪先？咁啊入咗去啦，佢唔會即時搞你嘅，放心。佢會諗下方法先嘅，佢會做少少部署嘅。
嚇。咁因為入到你個學校嘅系統咁多部電腦，點知邊個打邊個啫？係咪先？佢會去 study 下，佢會做下功課嘅咁。佢會先掃下你啲網絡啦，睇下你有幾多台電腦啦，睇下你個 backup 喺邊啦，睇你個 AD 喺邊啦嚇，睇晒所有嘢先嚇，記錄晒。咁然後開始揾，睇下你會有啲敏感資料嚇，即係佢有啲佢會入去睇你資料，有啲唔等使嘅，有啲係敏感嘅，佢去 classify 咗佢。然後佢已經諗定點樣將你啲數據偷走嚇，佢咩都未做，佢而家只係 study 嘅狀態嘅啫，睇下你個系統係點。咁好啦，點知你個 backup 喺邊啊？其實唔難揾㗎，入到你部電腦睇 log 睇到嘅嚇 config 睇到嘅嚇，唔識電腦嘅人睇下左手邊嗰個 file，睇個 vim backup， 白痴嗰個都知你用緊 vim 啦，係咪先？嚇咁啊，然後話埋俾你知係邊台 server 名，咁啊去揾咯，有幾難揾啫？咁好快揾到你嘅 backup 嘅。咁佢都會為緊睇你有冇 NAS 啦，因為好多時啲學校會買個 NAS 去 backup 啲嘢啦。咁佢要攻擊你之前咧，佢一定要知晒你 backup 喺邊，因為佢要你一鑊熟，係咪先？佢除咗加密咗你啲電腦之外咧，佢要你 backup 到冇埋你至肯俾錢佢噶嘛。因為佢今次入嚟搞你唔係一個興趣，係一門生意嚟㗎，真係。咁好啦，咁佢就會用諗好多方法去躲避你個防毒軟件去偵測到佢嘅嚇。咁佢都會喺你啲唔同嘅電腦度放一啲嘅後門啦。我哋個 backdoors 咧，點解要咁做啊？因為 hacking 嚟講，我哋有個步驟叫 maintaining access 啊。我入嚟，我係需要 make sure 我以後可以繼續入嚟嘅。我唔係想入嚟一次啊，我要繼續入嚟。呢個好似係我自己屋企，我中意入嚟就入嚟。佢啲唔同嘅電腦度會放一啲後門喺度，去 make sure 喺下次 attack 可以再入嚟嘅。所以好多學校唔知道中咗一次 cyber attack，俾人加密咗啲數據，佢諗住啊俾錢解決啦，或者可能好在我都仲有啲 offline backup 倒翻落去。2-3個禮拜後又入多嚟一次嘅，咁我會驚訝點解佢會入多嚟一次嘅？佢啲電腦其實根本俾人放晒後門嘛，冇奇蹟㗎，你睇唔到個後門啫，其實後門已經喺你部電腦度㗎嚇。咁佢就會控制晒你所有嘢，而家都仲未加密㗎，即係而家只係放低一啲惡意嘅程式喺度，準備去攻擊你嘅啫。咁啊〜好，而家我哋見好常見嘅手法就係未加密你啲數據之後咧，會先抄走啲數據嘅。咁呢種攻擊手法叫 double extortion， 中文叫雙重敲詐手法。咁即係咩意思咧？數據就一定加密你㗎，唔使諗啊，遲少少先。不過而家未加密之前偷晒啲數據，然後至加密。咁點解啊？俾2條路你行咯。第一條路就係你肯俾錢嘅，我就俾翻條解密時你，等你有數據。兼夾我唔爆你響口嚇。如果你唔俾錢都話唔緊要嘅，你啲數據拎出去賣到㗎嚇。而家喺暗網上面，如果啲私隱嘅數據嚇，即係如果有咩身份證號碼、有 email 啊、你住邊啊、有電話啊、有啲一條咁啊，1000個數據咧，1000個人的話咧，賣到$1000美金嘅，即係大約$1美金一個人嘅。咁佢立咗嚟咁多，呢度賣有人會俾錢買嘅嚇。咁所以佢先偷咗啲數據，佢冇死嘅，呢啲有得交易嘅，即係咁啦。咁啊，佢甚至會影埋相嘅，佢都好細心下嘅嚇，一個 screenshot 咁啦。因為到時勒索你話俾你知，我真係偷咗啲數據啊嘛。咁呢個係一個 proof 嘅一個憑證啦，係咪先？咁啊，然後喺未 launch 之前咧，佢會做一個好似 POC 咁嘅嘢嘅，去試一試睇下會唔會 trigger 到你哋啲防毒軟件嘅。咁有好多唔同嘅方法 evasion technique 咧，去令到你嘅防毒軟件唔會睇到佢嘅工作嘅。咁最後啦，佢發覺所有嘅部署好晒啦，佢就正式去 launch 個 ransomware attack 啦。佢知道佢撳掣嗰一刻咧，你個防毒軟件係唔會 detect 到佢嘅。咁其中一個最常見我見黑客用嘅方法就係將個防毒軟嗰個勒索軟件個軟件咧嘅 signature 改咗佢。好多時佢改咗 signature 之後咧，個防毒軟件就睇唔到嘅。咁一陣我會講講點解會咁容易去 compromise，即係去避過防毒軟件嘅偵測嘅咁。調快咗，好啦，咁啊最後就勒索啦，係咪先？數據加密晒啦，佢就喺你電腦放一個勒索字條喺度啦，咁你就同佢講：我攞晒你啲數據啦，如果你想要翻啲數據嘅，咁我俾條解密時你，咁當然而家要收錢啦，係咪先？亦都會將你公司嘅嘢擺喺佢嘅暗網網站度，就同全世人講就話嗱，依間公司俾我 hack 咗㗎啦，咁如果我收唔到錢的話咧，1個禮拜後咧，我就會喺個網站度將佢啲資料公諸於世咁。咁好啦，咁啊講咗啦，即係帶大家走咗一轉，大家扮一個黑客去點攻擊啦，咁下一步你會有個問題啦，咁我點保護自己咧？咁好啦，翻嚟啦，咁啊又係頭先講個古仔啦，我唔係個電腦裝咗防毒軟件嘅，咁點解個防毒軟件會 detect 唔到㗎？係咪先話明防毒軟件？咁好啦，要明白防毒軟件本身嘅技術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佢係靠認個 signature of 嗰個
病毒嘅，你可以咁諗啦嚇。咁每一個病毒會有個 signature 嘅。咁你叫防毒軟件成日 update 個 signature 㗎嚇，你個 database 成日 update 點解？因為佢一發現有新嘅 signature 咧，佢就會擺咗落去個 database 度。咁啊，下次再 scan 嘅時候，如果佢發覺咦你呢個檔案個 signature 同我個 database signature 吻合的話，佢就當係一個病毒㗎啦嚇。如果發覺 send 完之後，咦個 signature 唔吻合嘅喎，佢就當唔係病毒嚇，即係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咁呢個方法有咩好大嘅問題咧？就係而家開始黑客係叻咗嘅，佢係會改個 signature 嘅嚇。一個病毒要改 signature 好簡單嘅啫嚇。咁啊，網上有好多工具可以幫你改，你唔需要識 programming 嘅，有個 tool 你撳個掣咧，嗰個 file 嘅 signature 就可以改咗㗎啦咁。咁有咩辦法能夠可以好啲咧？即係防毒軟件大家都有㗎啦，係咪先？基本上唔使錢買㗎啦，今時今日嚇，你買個 Windows 翻嚟，其實個 Windows 已經有埋一個防毒軟件叫 Windows Defender 嘅嚇，你係唔需要俾錢買額外個防毒軟件嘅，係有嘅嚇。不過無論咩牌子嘅防毒軟件，個技術上都係差唔多嘅啫，因為本身呢個咁嘅技術都係廿幾30年前嘅技術㗎。小弟當年讀大學已經用緊防毒軟件㗎啦嚇，咁所以呢啲咁舊嘅技術，亦都唔使錢嘅，亦都唔好有太大嘅期望。OK。咁我哋喺度介紹下有一個比較新型啲，近呢10年興起嘅一個技術去防呢啲嘢啦。咁個名啊好鬼長嘅，咁啊先講個中文長名先啦，叫中短偵測及回應軟件。咁啊英文名亦都好長，叫 Endpoint Detection and Response。咁因為中英文名都好長，都話大家簡稱叫 EDR 算啦。OK。咁呢個有咩咁特別咧？咁啊近排啲人成日講 AI 啦，咁其實佢係用咗啲人工智能同機器學習去 train 個 model 去認嗰個病毒係真係一個惡意病毒啊，即係一個惡意程式啊，定係一個正常嘅電腦程式嚟嘅？咁佢有個 model 去 train 完之後，佢就可以望到佢嘅 behaviour。咁啊好咗好多嘅，即係比呢啲咁嘅防毒軟件嘅方法好咗好多。點解？因為佢係睇 behaviour。咁我可以改個檔案嘅 signature，但我改唔到個 behaviour 嚇，即係得一個賊咁樣，係咪先？佢係賊嚟嘅。嚇個樣係擦眉擦眼做嘢，啲神情啊，一行嚟行去個動作都係賊嚟嘅嚇。咁佢可以改咗個名，佢以前叫做陳大文。咁啊陳大文有案底，一對到真係先係賊啦，係咪先？咁佢而家改咗名，唔係叫陳大文喎，叫做陳美美咁。咁啊，如果防毒已經睇唔到個陳美美唔係賊嚟嘅喎，冇案底嘅喎，係咪先？咁但係佢行為上行出嚟都係成個賊嚟嘅，咁所以會容易 detect 咗好多。咁所以今時今日，如果你話要最有效去防止勒索軟件攻擊的話咧，真係要靠 EDR 嘅嚇。咁好啦，咁啊聽到呢一度，咁大家可能心諗，喂，咁啊裝咗個 EDR 就應該冇事啦，係咪先？有 AI 係咪先？AI 咁勁嚇，咁應該會同我擋晒所有嘢啦，遇神殺神，遇佛殺佛咁。咁啊望下後面呢幅相啦，咁呢幅相似咩啊？黑客啦，係咪先？咁啊想同大家講，其實黑客唔係真係咁嘅樣嘅嚇。咁不過所有嘅 advertisement 一講黑客就一定咁樣笠個 hoodie 喺度啊，呢啲好暗好 shady 嘅地方去工作。其實黑客同你同我一樣都係正常人嚟嘅啫，唔會着到咁開工嘅。OK。咁但係黑客都真係有高手嘅嚇。咁10個黑客嚟講咧，其實8至9個黑客咧都會俾個 EDR 搞得掂嘅嚇。咁但係如果最 top 10%，即係頭1成嘅黑客咧，好不幸地佢有個 skillset。佢嘅 skillset 係可以搞掂翻個 EDR 嘅。咁其中一個方法去搞掂 EDR 嘅方法咧，就用啲好合規嘅工具，我哋叫做一個 legitimate software。但係用起上嚟係 maliciously 地使用，用啲好 legit 嘅嘢，啲好合規嘅嘢，但係惡意地使用的話咧，好多時嘅 EDR 好難睇嘅，因為佢 EDR 望落去，佢 AI train 佢嘅時候，佢記得呢嚿嘢係好人嚟㗎嘛，係咪先？因為好多好人嚟㗎，點會突然之間係壞人嚟嘅？即係我係一個賊，我追到成個警察咁樣行出嚟嘅，佢仍然望開，喂，呢啲係差人樣嚟㗎嘛，好人嚟㗎嘛？點解原來呢個係壞人嚟㗎？你整個無間道，佢好難估啊！啲 AI 點聰明都仲未估到嘅，真係咁咯。咁啊，另外一啲再高手啲黑客咧，直情可以 unhook 咗佢嘅，因為你會發覺個 EDR 咧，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好似個 CCTV 咁，佢望住你睇你做乜，即係及住你睇你有冇啲 malicious，有佢即刻捉你。咁你唔俾佢及住咪得咯？佢可以有辦法去 unhook 佢嘅。咁當然要去到嗰啲 process 嘅黑客真係高手嚟㗎。佢個 memory 會改，佢要識睇 ops code 啊，佢要識改個 memory。佢但係做到嘅嚇。咁啊，如果坊間啲人想知道點去避 EDR 有興趣的話咧 ，Amazon 有本書幾好㗎，叫 Evading EDR， 300幾版字，有各種唔同嘅方法咧去避開 EDR 攻擊。但係個方法好難下啦，已經唔係咁容易做到㗎啦，已經係即係咁。咁啊好啦，咁啊講完啦，咁啊喂，黑客都有叻有渣，咁同普通人都係一樣嘅啫嚇，即係每個人出嚟社會打工喺間公司或者學校度，你都發覺有啲老師叻啲，有啲渣啲㗎，係咪先？好正常㗎。咁如果真係對付最叻，好似頭先我講嗰啲高手，喂可以 unhook 個 EDR 嘅，因為 EDR 係睇住個 process，unhook 咗佢，令到佢睇唔到嘅。咁點對付啊？咁冇辦法㗎咯喎。嗱，記住我一樣嘢。
如果咁不幸地你哋學校即係遇到高手的話咧，其實世界上唔好講 cyber security，任何嘢都係一樣。當你遇到高手，只係得一個方法去對付高手嘅啫。大家有冇諗到係咩啊？就揾另一個高手搞掂佢嚇，得一個方法嘅啫。佢叫得高手，佢就唔會驚你隻 EDR 啦，仲驚 EDR 嗰啲唔係高手嚟嘅。OK， 佢唔理咩 EDR， 乜嘢 out 佢都唔會驚你㗎。OK， 咁你要對付呢啲高手蝦，其實喺我哋電腦個行業咧有一個工種嘅。咁個工種就叫做事故應變專家啦。咁嗰啲人咧會識做一個我哋 cyber security 嘅動作叫 threat hunting 啦，中文叫威脅獵捕啦，翻譯個名係就去可以睇翻晒所有嘅 log， 然後去睇下個黑客做啲乜，揾到佢啲惡意病毒，然後 manually 去 quarantine 咗佢嘅嚇。咁呢啲冇辦法㗎，呢啲唔可以靠軟件做嘅，即係揾個人去做嘅。咁不幸地遇中啲叻嘅高手，即係揾另一個高手搞掂佢嘅啫，就係咁。咁好啦，咁所以學校其實要諗下一樣嘢，就係你要喺嗰個事故應變嗰度要作出準備嘅，即係話你唔好成日覺得自己唔會出事，你要諗下如果出咗事嘅時候，會唔會揾到供應商去幫你打走個黑客佢嚇？咁當然你買咗個 EDR 喺度擺喺度，做咗第一重防禦先啦，係咪先？咁但係如果都遇中個唔好彩遇中高手嘅穿到入嚟嘅，咁你要揾另一個高手搞掂佢。有冇同一個供應商傾咗穩定高手？到時有個電話打可以即刻幫你搞掂咧，就係咁。咁啊，另一樣嘢啦，唔好諗咩 cyber security 嚇，好似一個屋咁樣嚇，你要冇踩入屋嘅，最基本係要做啲咩啊？鎖好啲門同窗先啦，係咪先？冇啲門同窗打開先啦，係咪先？咁其實網絡世界都一樣嘅，有一個叫攻擊面嘅，個攻擊面就係去俾你睇下，就係你有冇啲門窗冇鎖好啊？譬如你而家放出街有個 vulnerability放咗出街，或者頭先我咪帶大家做一次黑客嘅，你有部電腦放咗出街嘅嚇，我頭先用 Shodan 打咗port 3389region Hong Kong， 咁我就可以揾到你部電腦㗎啦。咁點解你要將部電腦放出街咧？係咪先嚇？你唔需要24/7放出街㗎喎，可能你有嘢要做嗰一刻要放一放，你放完可以收翻佢㗎嘛，係咪先？唔需要咁㗎嘛嚇。咁所以管好你啲即係一間屋咁管好門同窗的話咧，你俾踩入屋嘅機會係大大減低嘅，即係咁。咁好啦，咁啊，我頭先講話小弟 Daytime 係一間公司叫 Black Panda 啦，咁 Black Panda 係專做事故應變啦。咁其實我哋 launch 咗一個咧係俾中小企嘅，即係當然唔係淨係俾學校啦，即係俾一啲企業唔係有咁多錢嘅企業去有事故應變，即係有批高手。頭先我咪講咗，如果真係咁唔好彩，你裝完 EDR 都俾入咗嚟嘅，咁你遇中啲高手的話咧，你揾另一個高手搞掂佢。咁我哋公司就係嗰批高手喺度㗎啦。咁通常要揾高手搞咧，即係啲人工都不菲嘅。咁所以有一個好似類似一啲好似我哋叫做點講啊，一個保養嘅計劃啦。咁啊買咗之後一年，如果真係咁唔好彩，希望唔會發生出事的話咧，有把高手會 stand by 去幫你搞掂佢嘅。咁呢個定期會俾頭先所講嘅攻擊面報告啦，睇下啲門窗有冇鎖好啦。如果發現啲門窗冇鎖嘅，喳臨鎖翻好啲門窗佢啦，係咪先？唔好將啲門窗長期打開咁樣，咁就以為冇事嘅，我有 EDR 咁唔好咁啊！即係嚇，即係你有防盜系統都唔代表啲門窗可以長期打開㗎，係咪先？常識可以話到俾你知嘅。好啦，咁啊小弟講完㗎啦，呢個係最後一個 slide 㗎啦。咁啊想講一講就係記住一樣嘢啊！我希望今日唔記得小弟講嘅嘢唔緊要嘅，但係希望有3點能夠帶得翻屋企嘅。第一樣嘢嘅，即係定期做好你攻擊面嘅掃描，即係話睇你啲門窗有冇鎖好嚇，即係睇住兩間屋，唔好講乜嘢安唔安全，唔好講有冇裝防盜系統，唔好講有冇裝 CCTV， 基本嘢做好先，鎖好啲門同窗佢 ，OK， 揾人 check 住。第二樣嘢即係話，真係考慮用 EDR 去取替今時今日嘅防毒軟件㗎，因為個技術太舊啊嚇。EDR 係近呢10年嘅新型嘅技術，亦都利用咗啲 AI 同埋 machine learning，會大大提升個電腦捉到啲惡意程式嘅機會嘅嚇。咁啊，同埋揾定一啲可信嘅供應商啦，出咗事嘅時候有高手落場去幫你打走個黑客佢，好唔好啊？唔該晒，多謝大家，thank you。